換晒胎仲唔到我解鎖，一直路，大 I 佬蝦我彎佬，以為我換咗部 AK 唔夠你嚟啊！解鎖由綠色善良 Red Mode 變 Sport Mode 啊！而家好啊！好專心咁揸車啦，佢已經。我完全聽唔到講啲咩啊！給我看看。哦。哦，我聽得翻嘢啦！多謝卡島咧，治療咗位失聰人士。因為今日啦，我哋出去嘅時候咧，發生咗啲問題，升級咗個 AirTop Pro。我原本咧都係 keep 住一直嘅用家嚟嘅，有 H 啦，舊一代啦，係可以完美直上電。我哋如果溝通唔到，可能有車出嚟，或者我哋要行啊，做啲乜咧，就我哋完全零溝通嘅狀況下咧，拍唔到片俾大家睇。所以再一次多謝卡島爸爸，耶！喂着翻對鞋先，歡迎收睇 GTR 佬啊！我哋今日咧係介紹呢部1199嘅，上次就講完大 R 佬啦，今次就講佢啦。我哋嚟到呢個啦，某碼頭某知名網紅碼頭啦，我哋喺度休息緊啊，因為有啲攰，小抑鬱啊。今日咧都係要放鬆嘅，咁每個禮拜收工真係太攰啦。今朝其實都唔係好想起身。唉，叔叔笑得幾開心，我治癒下我嘅心靈，望下開幾舒服，幾舒服。呢啲唔開心嘅嘢，我哋唔好講啊！唔開心嘅嘢唔好講。我哋講翻架車先。呢個幾開心。哇！簡直就係天堂啊，好輕啊架車，簡直就係天堂與地獄啊！法拉，你點解咁難揸㗎？我已經體驗到個辛苦嘅感覺，已經有啲熱氣咧，已經有啲熱氣喺個腳度。哇！好乖巧啊！救命啊！呢架係咩車嚟㗎？哇！好窒啊！起步有啲窒啊！哇！好舒服啊！落彎我係啊，係太子啊！哎呀，俾人捉到添！佢死仔換咗車啊！佢翻去換車。哎呀，我又到我唔慣啦！我一開揸慣倒踢嘅，我係唔慣嘅，我都正踢。我揸慣正踢，我好唔慣啦，但係呢架車真係好好揸，完全係唔覺得驚恐。我 feel 到啲熱氣啦，feel 到，較翻高啲先。關於呢架車嘅熱量啦，係第一樣最直觀嘅感受嚟嘅。佢第一下已經慢慢你 feel 到佢釋放嘅熱量咧，喺你大髀嗰個位咧，已經開始慢慢好似侵蝕緊啲肌肉咁樣噶啦。去到
一個位咧係去到痛嘅地步，一路好似喺個鐵板上面度烘緊你咧，嗰種熱量係難以接受嘅。我覺得如果揸開日本車嘅人嚟講，28度幾啦，都未算好熱，同埋有少少陰陰地啦。個天氣都有啲風嘅，唔涼嘅，但係真係好熱。好熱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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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熱。feel 到辣腳未啊？有啲 feel 嘅。我大概形容下個感覺就係你着住咗好厚嘅褲，你冇直接咁樣去接觸嗰個好熱嘅金屬，但係你嘅大髀內側就好似喺個鐵板上邊烘咗好耐咁樣。呢一個燒傷嘅痛楚，基本上係差唔多可以2-3日都會仲有感覺嘅。哇！你個極力子好輕啊！個極力子嘅操控要好啲咯，如果唔想挫嘅話，動力好牛嘅，佢比上去嗰個扭力咧係爽嘅，比起4缸。喂，隔離有架 GTR 佬啊！哇！GTR 佬，哇靚仔！試下扭一段路試下先。有咁快？去邊啊？陳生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喂，又話放慢。又要揼一揼段距離啊，試一試啲彎。哇！OK 喎，OK 喎，好定喎。關於個駕駛感受啦，比起大一佬，因為我揸咗大一佬啦，會比較好似頓頓地嘅感覺嘅，會有少少冇咁靈活啊。但係咧，佢又未至於去到好難去操控，同埋有更加安定嘅感覺咧，唔會左搖右擺啊，你覺得好安心嘅感覺。頭先有段快少少啦，佢上頭嗰個扭力咧，前中段係好爽嘅。佢上得好開心，但係去到某個位嘅時候咧，佢就已經跌鑊啦，冇嗰啲直四一路嘅高轉數一路拱上去嘅感覺，同埋越嚟越震，個震動感咧係好勁，但係又唔會係散嘅，即係唔會有種好似隻架車就係散啊，又唔係嘅，但係實際好震，震到你隻手有啲麻痹，同埋佢個坐姿咧係真係好進取，太過進取又好辛苦咁樣長期硬住咧，隻手好痛。你要趴低，但係趴得太低咧，你個視覺一低咗咧，又睇唔到嘢。你練好少少個前手臂啦嚇。睇下要跳芭蕾舞，一隻腳係唔掂地，兩隻腳係唔掂地。你要咁樣啦，半攤出嚟企會穩陣啲咯。哇！拆咗個骨位喎，咁陰功。唉，個骨位已經再見咗啦。我好難入唔入得西貢啊？得，投票都得。嗱，要降一降溫啊，好熱啊，好熱啊！呢度又燒緊隻手，又好攰條腰，又好攰條頸，又好痛。真係咧，你唔係真係好中意杜卡迪，你唔會買。喂，原諒我嘅嚇，成日個 body recover 係未好晒。我外觀啦，第一樣嘢咧，跳上咧，佢好 slim 嘅個油缸咧，好似細車咁啊，好似348嗰個 size 夾落去，冇咁壓得咁開嘅，開頭會好唔慣嘅。同埋個坐墊，我唔知佢係咪改過嚟啦。佢幾厚，坐得好舒服，唔會坐到囉柚痛，感覺好實淨啊！即係唔會散收啊，唔會呢度響嗰度響啊。同埋個外觀一定係優勝，因為始終high class 啲嘅歐美車，當然係多謝多謝。正，人哋都識貨啊！我嗰格唔睇啊，咁 sharp 嘅識啊，叔叔都識啲貨啊。杜卡迪單膽，佢唔出單膽咧，唔係杜卡迪嚟嘅。外觀造型係好 cyber， 即係好型啊，好型格嘅。佢啲頭尾燈啊，佢已經好行得好前㗎啦。如果講整體造型啦，其實因為都若干年前嘅車啦，擺喺今時今日咧，通街車都係呢啲造型。但係如果喺以前咧，真係贏人9條街嘅呢個造型。好彩佢係用油壓嘅 X， 好有趣啊個細路，嗰下嚇親佢。
個聲浪啦，始終係 L 光咯，嗰啲共共聲咧係好聽好多嘅。我依家淨係可以行到二波啊，一嗌上去咧嗌唔到上去騎馬仔咁嘅，但係咁樣行二波咧會搞到部車好熱，所以真係不太適合喺香港駕駛嘅，我覺得。只適合玩樂啊，唔好攞嚟翻工啦！嗰啲日日揸咧真係死。有咩事啊？唔關事啊，佢個得㗎，你踢嗰下係啊得。我哋咪調翻轉部車揸啊要。嗱，輕比油嘅狀態下咧，都仲可以，已經少少騎馬啦。5波落斜，呢個速度係可以嘅，80啊，近排行嘅啫。個齒比咧，可能換翻個大尾牙可能好啲啦。反正香港都唔係一個追求美速嘅地方。杜卡迪呢部1199咧，佢只係有上嘅快牌嘅，冇落嘅快牌。開頭都要適應啊，因為我揸部打佬咧上落都有嘅，但係揸翻有幾粒子揦佢咧係幾開心嘅，做翻多樣嘢。其實初衷我哋男仔玩多樣嘢係開心，好似玩棍波咁樣，有支棍舞下，有得踩下幾粒子咧係開心啲。我評價佢都會唔適合新手揸嘅，因為佢對於個油門操控啊、幾粒子啊要求會高啲嘅。你再快少少先可以上到5波6波，因為你低過80咧，你去到5波已經有啲咁騎馬仔嘅。油門、幾粒子、制動，你對於呢幾樣嘢嘅操控要細膩啲，要有翻咁上下經驗，先會玩得掂呢啲車咯。可能今集大家會覺得好奇怪，點解好似我冇乜講嘢咁嘅？吓，我對德吉你嘅愛需要講出口嘅咩？中意1199點解啊？我知你中意1199嗰啲，你已經坐咗喺後邊好耐。啊，個打佬個尾都幾靚啊！點解你咁大細超嘅？上次明明好興奮嘅，點解今次咁？唔知啊，可能揸完真係好攰。頭嗰下好開心嘅，即係行完個套路講嗰下好開心嘅，隻手開始痛啊、腰痛啊，已經哇有怨言啦對呢部車。你睇下佢着咩衫就知啦，佢實會講啲佢根本就冇熱情啊對動畫。冇，唉，唔得。佢咧其實咧個避震咧個處理得幾好啊！開頭以為係張凳林啦，張林都有加分嘅，因為真係好厚啊！個頭咧佢個處理個震動咧係處理得幾好啊！啱過啲坑啊，啲凹凹凸凸位咧其實幾舒服嘅，因為佢全員點解會震係架車俾佢嘅震動感嘅，其實個路面震動咧佢都吸得幾好，呢個要讚。哇！屌你跳起咗我！Oh my god！啲路好撚難啊！我依家提倡政府要，好彩我架車靚啫，屌有咩炒撚咗啊！我一嘈少少，我失聰就聽唔到啦。CLS 我哋係會揾你嘅，我哋會嚟揾你。